香港啲家族咧唔得嘅，個個都要講嘢嘅，個個都要刷存在感啊！好少可以好似李嘉誠啦，揾個 CEO 嚟管係嘛？其他嘢你唔好同我管，好少嘅。李嘉誠間公司咧冇外戚嘅，即係嗰啲咩宦官外戚嗰啲真係唔存在。因為點啊？佢捨得請鬼佬啊嘛，之前係馬世民係嘛，請大班嚟，即係佢完全係佢知道咧，中國人嗰啲家族咧係真係唔可以。當你間公司出現啲皇親國戚嘅時候咧，呢個國舅啊，屌你老味，嗰個又係太后嘅人啦，呢個又係駙馬爺，哇！呢間公司唔使要啦，你一入到去你就要即刻知道啊，即刻攞支筆抄低邊個係駙馬。邊個係國舅係嘛？邊個係叫做太后係嘛？跟住嗰個啊乜嘢公公啊？呢個係邊個貴妃嘅叫做咩嘢？哇！呢間公司咧肯撚定撲街嘅話俾大家聽啊，實死嘅。你做嘢嘅人咧一定要俾佢哋咧玩死嘅。你真係有實力嘅人啊，係嘛？所以咧打工都係啊，呢啲咁嘅即係家族生意咧，你只能夠喺度咧養老嘅啫，做到死就養老，你唔好諗住發圍。